家姐，你啲梅菜曬好未啊？我等唔切想食你整嘅梅菜扣肉啦。仲未得啊！啲梅菜要曬多幾日曬嘅日子，咁梅菜整嘅扣肉先會特別香㗎。薑、料酒，凍水落鑊，豬肉飛水。放好啲梅菜備用，吉啲窿落去，咁陣間炸嘅時候就會更加酥脆啦。老抽上色，咁陣間炸出嚟，啲色彩先會夠靚。梅菜炒乾水分。時間差唔多啦，過一個冷河，薑、蒜、葱頭、砂糖、鹽、雞精一齊擺落去，13香、胡椒粉、南乳、花生醬、蠔油、老抽、米酒、生抽。哇！呢塊虎皮正啊！擺盤，梅菜乾鋪上去，滾水落鑊蒸。有啊，食極都唔生肉，真係睇唔到食。好食喎。